學，今日科學堂我哋會做實驗，大家要專心聽先會識做。如果唔專心聽，你就唔識做實驗㗎啦。好嘢，有得做實驗，我會專心上堂聽老師講嘢㗎啦。老師一邊講緊實驗嘅做法同埋注意地方，影河好專心咁樣聽緊老師講嘢，間中仲會舉手回答問題添。反而奕臻一時玩文具，一時又諗下陣間小息買啲咩食好。陣間小息食乜嘢呢？食魚蛋？琴日食咗咯噃，食燒賣好唔好呢？老師已經不知不覺間已經講晒實驗嘅做法同埋注意嘅地方啦。實驗嘅做法就係咁樣啦，明白嘅同學請舉手。影河好快已經舉咗手啦，但係奕臻一直都喺度托住個頭。老師見到奕臻又唔專心又唔舉手，所以佢就叫咗奕臻嚟回答問題。奕臻，不如你企起身，同其他同學講下，啱啱上堂講咗啲咩？我唔知道。你睇下影河咁樣幾專心，所以佢上堂就知道學過啲咩。相反，你因為唔專心上堂，喺度想東想西，當然上堂唔知學過啲咩啦。等我講一個故事俾你聽啦，等你知道專心同唔專心上堂對我哋有咩影響啦。哇！第一位學生做得好唔好？跟住落嚟，我哋一齊嚟睇下第二位學生做成點樣咯喎！1、2、3、4。第二位學生做得好唔好？最後一隻掌都射唔到，最後乜嘢都做唔到，係咪因為佢蠢？係咪因為佢笨？專心要說 me， you should follow me。心專則不有過，心專則不有過。1、2、3、4。Focus hard and don't give up. Focus hard and don't give up. 1, 2, 3, 4. 所以我哋應該要點做？我哋一齊話俾大家知。1、2、3、4。佢冇戴黑超嘅。請冇戴黑超。放學返屋企一定要溫書，我哋一齊再唱多次。1、2、3、4。係咯，佢冇戴眼鏡啊！我哋喺消費多段時間，有少少掛住以前嘅康西嘅生活。
做乜你咁感觸啊？你掛住康生啲咩啊？我記得康生嘅家長好熱心，成日為我哋帶嚟好多驚喜。